煩住我的，圍住我的，無論幾多個對手，要攻要守，不戰鬥，我仍必須走。攔住我的，纏住我的，全部都終想最後，到最好的選擇是，要上到我出面就煩住我的，圍住我的，無論多幾多對手，要攻要守，不戰鬥，我亦必須走。來吧，挽手，無懼那些前後爆炸的對手，照攻照守，就你得壞情況照舊。好，現場有啲朋友，即係唔知我同軒仔其實熟絡個程度咯。係我同阿峰嘅第一個交集就係佢係我前輩。What？ 嗱，我都係今次，其實咧你都知啊，你有 check 過咩？我不嬲都唔做 background check 嘅，但係咧我發現我又唔抵得喎，因為咧我哋有啲歌我又好似以前未入行之前就聽過你唱。冇理由，我記得我未入行之前唱你個斷點嘅喎，係咪入咗行之後？我嗰陣時仲係演員嚟喎，如果係演員，嗱，如果係睇進入演藝界咧，你早我丁丁咁多，其實，所以 OK， 係啦，我哋第一個交集，等陣 check 下先。你哇一眨眼都多過10幾年，係咯，同埋佢嗰陣時已經好似要玩凳㗎啦。sorry， 我係中意啲家私啫。軒仔會有 taste 㗎，你知啊？即係佢屋企係好多啲古董家私，勁多好靚嘅啲英倫風嗰啲antique 嗰啲家私。但係我啲家私同我嚟坐啊，唔係，係本身家私係攞嚟坐嘅，唔知凳啊，凳係攞嚟坐嘅，係。但係你就唔係啦。都係。所以我而家有啲，我諗起我最近睇你演唱會咧，呢幾晚咧，我諗起有少少心有餘悸，因為我發現。我以前唔知去你屋企坐過你啲凳咧，你喺啲凳度做過啲咩？冇啊！話晒，你知唔知而家紅館開演唱會咧，後輩係要送禮物俾前輩嘅。我哋同輩係由我個演唱會開始嘅，唔知點解。係咩？係啊，所以我今日呢個後輩咧，我準備咗份禮物送俾呢個前輩。lace 嘅呢個。哇！咩事啊？呢個腰封嚟。呢個係林峰嘅腰封啊！多謝。因為咧，我晚因為你知我好多。係啦，晚見你咁樣咧。好多。嗱，仲有我想話，跟住嗱，寶物陳歸底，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。呢一個得你有㗎咋？呢一支咧係我特登為有封調配嘅軒公玩樂遊啊！飛鷹牌。喂，咁我整個回禮俾你先。OK。我送個飛鷹俾你。多謝。哇，男人最緊要呢個。正喎，呢個軒公呢個。嗱，我嗰個咧都係飛鷹牌嘅，不過咧我呢個我自己加咗料嘅。喂，呢個正，我呢個就係特別。呢個搽咗之後咧，佛聲啊！係啊，即係入邊跳舞嘅時候，有風喎。好。喂，多謝你。我好需要啊呢個。好，多謝。如有天櫻花在愛，期望可跟你是愛。當天原流間天要換盡滿地青苔，如有天知地門外，乘電車跨過大海，匆匆的你相望一眼，沒理睬。好開心啊！我印象中係第一次同阿峰喺演唱會唱歌咯。咁同埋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冇見啦，冇阿嘉欣咁耐，但係都有一段時間冇見。咁係啦，希望佢今晚翻去捽下無內遊啦，同埋用下我送俾佢嘅腰封啦。